各位觀眾老友記，講到80年代港產恐怖片，有位鬼后一定會陌生，中韓混血嘅黃玉環，當年幾乎包辦所有經典恐怖片嘅靈魂角色，演技驚豔到好多人，提到佢個名，腦海即刻浮現黑人嘅畫面。但你估唔到呢位鬼后息影之後，竟然轉行做保險，仲做到保險女王，年收入驚人，人生嘅反轉得相當精彩。日前黃玉環作客流行都市，分享近況。69歲嘅佢狀態超級好，談起當年息影嘅原因，原來當年冇開工，又遇到失戀，雙重打擊，於是決心放下藝人嘅身段，轉投保險業。話明鬼后做事就知道佢唔簡單，佢每日7點起身，做到半夜12點先翻屋企，勤力到驚人。如果唔係咁勤力，佢冇今日，就係憑住呢股勁，佢女破銷售嘅佳績，成為香港保險界首位女性嘅高級區域總監，保險女王呢個封號真係實至名歸。訪問期間仲發生咗個小插曲，安德尊突然就串爆佢啦，廣東話好差，全程就笑料不斷。咁安德尊就問啦：你喺台灣長大，嚟香港拍戲，咁喺香港都好多年啦。咁黃玉環就話啦：係啊，都40幾年啦。咁安德尊就即刻補刀啦，佢就話啦：OK， 但你啲廣東話都仲係咁差。面對呢個突然嘅襲擊，黃玉環完全冇介意，高 EQ 咁大方回應：係啊，我主要係講國語，身邊嘅朋友、客戶同以前拍戲嘅元彪、洪金寶都係同佢講國語，唔可能佢嘅廣東話差，佢哋都係講國語噶。咁安德尊仲不死心咁追問啦：全部都係同你講國語啊，咁得意嘅。咁呢段互動又搞笑又溫馨，完全睇得出黃玉環嘅大方同從容。從銀幕上黑人嘅鬼后到保險界傳奇嘅女王，黃玉環嘅人生充滿驚喜。佢唔怕放下過去嘅光環，從零開始，憑住勤力同堅持喺另一個領域闖出一片天。而面對人哋嘅吐槽，佢亦都可以以高嘅 EQ 去面對，呢種心態真係值得大家學習。69歲嘅黃玉環，無論喺事業定係心態，都保持住最佳嘅狀態。希望呢位保險嘅女王以後生活越嚟越好，有空都可以多啲出現喺個熒幕嘅前面，同大家分享更多精彩嘅故事。而你又記唔記得佢嘅經典作品呢？歡迎留言話我聽啊！